圍住個波波池，圍住個波池，你哋3個圍住。準備好就聽指令啦喎！大家留心聽，呢個咧係一個小組遊戲，我哋要一齊將正確嘅東西揾出嚟。例如，我哋試下玩先，兩隻手唔可以有嘢㗎，如果唔係答案錯誤㗎啦。大家試下玩，依家一人揾一個紅色嘅波波出嚟，一人一個。等下睇下邊個先嚟做啱先。揾唔揾到啊？好難。OK， 咁我哋試咗啦喎，大家都知道聽指令係咪？擺翻個波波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正式開始啦喎，準備好未啊？好，大家聽指令，第一個指令係咩啊？所有小朋友一齊拎4個紅色嘅蔬果出嚟，一共4個，一個小組一共4個，一共4個啊！一共4個，準備好就舉手試啦。佢呢個冇晒，我也唔得。
張台嗰度做。1、2、3嗰邊4個，你點學啊？4個係邊個啊？係七，大家跟住呢張台寫。我哋下一個先係喺呢度。咁呢度係4個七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。大家望住塊屏幕，見唔見到有間屋仔？哇！綠色要砌嗰間嚟喎。咁然後咧，我哋有一個道具，就係呢個七巧板。有七巧板，就係呢個樣嘅喎，裏面有幾多塊石頭㗎？有7塊石頭，見到？見唔到？咁樣嘅，我哋會俾一個道具大家，係一個7塊石頭嘅七巧板。我哋要砌到好似一間屋仔咁樣，但係我哋得一個道具，要砌一個屋仔，唔可以一人爭，唔可以一個人做，要一齊合作做。O K？合作砌一個屋仔，咁我講開始，咁大家可以開始咯。O K，開始。你砌齊嘅就要個屋仔。睇下幅圖喎，睇下幅圖。我哋要一齊合作砌呢個屋仔出嚟，一齊合作。睇張圖片係點嘅喎，唔係自己砌嘅喎。你睇下幅圖呢個屋頂先。係咩色㗎？要砌嗰間屋仔喎。攞出嚟啊！攞咩錢出嚟啊？